純係嚟翻個賽後檢討嘅啫。咁啊，我個同學仔第一份俾翻我嘅卷係中文嚟嘅，咁所以呢份係中文嚟嘅，但係我都會盡量用翻我哋識嘅 term 去講啦。OK，咁1至21題先啦。咁呢份卷啲同學仔話難咯，咁就陣間睇下，有啲嘢其實我都講過啦，睇下邊啲爭議位大啲。第一條考機會成本啦，考 opportunity cost。咁佢就話佢想去睇一場演唱會啦。1500蚊買咗張飛，咁呢個新 cost 嚟㗎啦。咁1500蚊買咗啦之後，然後佢話：喂，公司無啦啦話嗰日咧俾3000蚊佢去開 OT 喎。咁如果我睇咗嗰個演唱會，一定係放棄咗呢3000蚊啦。咁呢個係我基本盤嘅機會成本啦。咁但是佢話其實我張飛咧都可以同時轉售俾人哋，就賺1800。咁加埋佢咪得咯？你將3000加1800，咁答案係4800啦。咁唔使你同學仔寫啲嘢啦，睇我嘅知識筆寫嗰啲嘢就 OK。咁呢度記住啊，佢唔係 second option 係 third option 嚟嘅，呢度係同時個 second option 就係佢啦。即係如果我選擇睇演唱會的話咧，同時會損失3000加1800，因為公司會俾糧你啦，嗰個幫你買飛嗰人會同時俾埋錢你啦。呢樣嘢唔係 either one 㗎，咁所以自己要小心。4800蚊，咁呢個簡簡單單。咁跟住然後 commanded economy， 即係所謂嘅 planned economy 同埋 market economy 啦。咁自由度喺嗰個叫做market economy 咧，肯定就較高，呢個毫無疑問嘅，因為你喺 commanded economy 裏邊咧，應該就係政府嗰個控制會大啲，冇自由度可言嘅，即係你睇北韓你就知。咁所以一咧係啱嘅，咁然後二啦，佢就話嗰個 interest rate 咧喺個 market economy 裏邊咧應該係較高，咁睇唔得出有啲乜嘢原因佢個 early consumption 嘅 cost 或者嗰個 deferred consumption 嘅 compensation 係會喺 planned economy 會較低或者較高，因為大家都一樣，大家都想早啲要資源，只不過依家佢分資源嘅方法唔同㗎嘛。OK，咁所以應該就沒有分別㗎。OK，咁呢個二仔就唔啱。跟住又到第三就係話資源分配喺嗰個叫市場經濟裏邊咧，較少依賴非價格競爭。咁個原因因為你喺市場經濟裏邊，你嘅主導嗰個競爭嘅 criteria 就係 market price。咁所以的而且確我哋較少如果你以planned economy 嚟講咧，我哋較少非價格競爭，我哋都有，但是唔係好似 command economy 裏邊咁多。個原因就係因為 command economy 裏邊全部大部分都係我相信係非價格競爭。例如北韓佢以官階，以你嘅社會地位去決定你能唔能夠分到啲資源。咁所以呢個係啱嘅，即係你喺 market economy 就較少一個叫 long price competition 咧，比起嗰個 command economy 咧，所以呢一條咧13 boy 同學仔都啱。咁跟手，然後再到呢個天然雨林啦，天然雨林嘅樹木啊，咁呢個我哋學咗嗰個 firms and production，我哋都知咧，其實大家都可以理解嘅，就係話佢係一個 land 嚟嘅，咁就係因為佢係 natural resources 啦，咁天賦嘅資源啦，咁所以佢係一個 land 嚟嘅。咁但是佢下邊就似乎冇有嘅，佢有 land 嘅，佢有呢個咁嘅叫做經濟學中嘅土地啦。OK，咁但是佢個 definition 啱唔啱呢度非常之緊要，因為你話佢係經濟物品，係話佢係免費物品都有機會啱嘅，但係視乎佢後邊個 definition。咁我先查第一個啦，查第一個就係共用品。咁佢就話因為咧雨林係被政府管理嘅 public good 咧，唔係因為個 government 去控制。我哋成日都講 public good， 其實我哋講佢是否 rightful 啦，即係我用嘅時候會唔會令到人哋用少咗啦。咁跟手就係佢個 exclusivities 啦，即係佢能唔能夠 exclude 人哋去使用啦。咁同呢個嘅解法咧係完全沒有關係嘅，咁所以我哋唔會話佢係 public good 咯。咁跟住然後去到 economic good 咧，佢就話假如人們肯花錢去保育呢啲當我哋用一啲 scarce resources 去搞過呢啲咁嘅資源嘅話咧，咁就即係at the price of zero 啦，佢個 QD 大過 QS。如果唔係，我係唔會用稀有資源去搞佢。咁所以呢度 economic good 咧啱咗啊。其實當其時呢度應該揀 A。OK。
咁你記住啦，economic good 就唔係視乎佢依家要錢定唔要錢啦。你話喂阿 Sir，佢喺個天然雨林喺個 forest 嗰度，我諗佢英文應該就叫 tropical forest 啦。咁然後跟住話個裏邊啲樹木其實佢依家唔使錢嘅喎，咁但是你 QD 係咪就係 QS 啊？咁嗰啲你其實係要再決定埋，咁所以咧其實 A 會啱少少啦。咁然後同學仔揀咗呢個 B 啊，嗰個叫免費物品 free good 咧。佢話因為佢唔涉及生產成本嘅天然資源，咁就算你唔涉及生產成本啦，你 at the price of zero 多人搶過佢嘅供應，佢都可以係一個叫做economic good。我哋唔係睇佢當初生出嚟嗰陣時使唔使錢，譬如石油，你當初生出嚟唔使錢啊，咁唔通你永遠都話石油係 free good咩？咁你呢個就唔會咁揀咯。咁所以跟住做 land 啦，佢就話佢係 land 嚟嘅，因為咧佢係 immobile 啊。即係佢唔能夠被移動啊。OK，佢沒有地域流動性。咁你記住啦，我哋去 define 嗰樣嘢係 land 定唔係 land 咧，其實係應該係 natural resources。佢移唔移動係佢嘅特性嚟嘅啫，唔係一個 must 嘅一個條件嚟嘅。你有一啲唔移動到嘅 capital 都得嘅。OK，咁所以你唔會因為佢係非移動性而決定到佢係一個land 咯。咁所以呢啲咧又係同你玩邏輯咧，咁小心到時領嘢啦咁樣。咁跟住咧啲車商咧見到電動車個需求上升啦，所以佢哋決定生產更多啊。咁呢個擺明 what to produce 啊。OK，佢哋用佢哋嘅資源去 produce 一啲新嘅出嚟。咁提高電動車價格，我成日都講啦。控制嗰個宣傳渠道或者控制個價格都係 for whom to produce，OK，for whom to produce。咁所以咧呢度咧，如果佢解釋不是錯的話咧，13係應該啱啊。睇唔到呢度有 how to produce 啊，how to produce係 how the resources are organised 啊，或者 how 個 production line are arranged 咁樣嗰啲嚟嘅。咁所以呢度睇唔到二仔有 OK，咁但係你都要小心啊，呢度單支答案都有啊。咁所以會唔會係佢後尾講嗰個 definition 唔啱咧？咁都有機會。咁所以我哋慢慢睇埋。呢度咧涉及到生產什麼，頭先 what to produce 啦，個原因佢揀緊個產量，佢產幾多 ？OK，咁呢度啱嘅個一 OK，跟住然後為誰生產咧？因為佢分俾邊個人啊嘛，價高者得咯。OK，咁所以13都啱啦，答案 D。OK，答案 D。咁跟手，然後到5啦，又係玩呢啲 percentage。以前佢玩得好癲嘅，你 YOY 啊，即係 year on year 啊，month on month 啊嗰啲玩得好癲。今次都唔算佢玩得癲，10年嘅比對啦。咁呢度特登都講咗句就係2024嘅生產總值係高於2014。咁所以咧呢度嘅 percentage 咧乘翻一個高啲嘅數字咧，有機會佢細啲 percentage 佢個絕對值都係高啲嘅。咁呢度你自己要小心。咁跟住佢就話根據以上資料啦，可以得出結論係佢話從事初級生產嘅工人咧比例下跌了。咁初級咧，我哋見到個 percentage of 個生產總值的，而且確係少咗。但係你可唔可以咁武斷話佢裏邊嘅從業員嘅工人少咗咧？唔一定啊，可能好多工人，但係個 productivity 好低，個值細咗咧，因為佢呢度就係講緊嗰個生產總值啫嘛。咁所以呢個答案係唔揀得嘅個 A，OK，然後再到 B 咧就係初級生產嘅勞動生產力下跌啦。呢度我哋都係唔知佢用咗幾多個人頭，唔知道用咗幾多鐘數咧。即係個 labour supply 嘅所謂人頭乘鐘數。咁呢度你就唔可以決定到佢係下跌咗啊，因為佢可能期內咧由10個人變到1個人，我都可以做到5.1咧。其實個勞動生產力係上升添啊，如果係咁嘅話，但係我哋唔知人數唔揀得啦。次級生產即係個 secondary 嘅 production 嘅生產總值維持不變啦，咁全部都係22.2%啊！喂，大佬頭先都話個生產總值係高咗咯，大家個餅。我以前個 pizza 9寸，呢個16寸，16寸嘅兩成，同你以前9寸嘅兩成係唔同啊。OK，咁所以 C 仔又拜拜。呢個唔係玩 econ，係玩緊數學啫嘛。咁然後或者玩邏輯啦，到 D 啦，應該你考試嘅時候揀 D 直走㗎啦。個原因就係因為3級生產即係 tertiary production 咧嘅生產總值必然上升了。咁頭先就係9寸 pizza、16寸 pizza 嘅問題咯。16寸嘅 pizza 嘅7成，同埋你9寸 pizza 6成，梗係16寸嗰個大啲啦，係嘛？咁所以 D 仔揀得落手啦。跟住然後到第6啦，第6呢個有啲趣味啊，佢得全部只有勞力啦，全部投入都只有勞力 ，all input are labour。OK，咁就全部都 variable factor，全部 variable factor 揀乜鬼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 啦。
所以咧你個 A 咧即刻就拜拜佢啦。咁然後揀得嘅就係呢啲咁嘅乜鬼diseconomy of scale 啦，虧損同埋嗰個利潤極大化揀唔落手啊！佢都冇 R， 佢都冇 revenue 俾你，咁你點揀啊？呢度得個 cost 啫嘛。我考緊試咧，我話 boy 就即走啦，我計都唔計。OK，咁但係為咗大家梗係計埋佢啦。咁呢度咧，佢話個勞力工資率係50蚊，咁你即係因為你如果你要計嗰個long run 嗰個economy scale 咧，其實你係要計 AC 㗎。OK，咁如果你要計 AC 嘅話咧，你呢度勞力一粒係50啊嘛，咁你咪寫翻咯。個 total cost 原來就係阿 Sir 寫得慢啲啊 ，sorry， 50就100，跟住然後85。你覺得阿 Sir 寫得慢，你自己飛。咁200啦，跟手然後55就250 ，OK。咁你呢度計咗嗰個 TC 先，呢個 TC 嚟㗎。你計完個 TC 之後，你除翻個總產出，你咪知道 AC 咯。咁 AC 就2個半咯。第一嗰個50除20 2個半。依度阿 Sir 仲識除，就係100除2，跟住150除90咧，依個要篤機啦嘛。咁呢度咧，我頭先篤過係1.67。OK，1.67佢個其實你睇到啦，佢個 AC 一直跌緊，呢個佢 AC 嚟嘅。OK，AC 跌緊就有 economy of scale 㗎。咁所以喂呢度 diseconomy of scale 嘅驚驚地啊，咁計埋先啦，不如咁呢度升翻上去，其實2跟住然後咧2.38，咁計齊晒俾你啦。咁可唔可以 prove 埋個 C 仔啱啊？佢話當個產量咧係由100增加到105的時候，sorry 睇錯咗。佢話當個產量咧由90咧增加到100，即係由呢度去呢度 ，OK， 由呢度去呢度1.67去2。升緊佢嘅 AC，仲咪 diseconomy of scale，boy 直走啦，係咪？咁我再講多次啊 ，CD 唔係我唔想講，佢都冇 TR， 你點計 profit 咧 ？OK， 你冇 TR 計唔到 MR 等於 MC 先係 profit maximization point， 計唔到喺度。OK， 咁唔好嘥時間啦。咁呢個就有玩嗰啲喐嗰個MC 啦，同埋喐嗰個叫做fixed cost。咁所以呢度佢俾嗰個都幾特別嘅 TVC 啦，咁阿 Sir 都打翻個直版嘅 schedule 出嚟，咁 quantity 同埋 TVC 就同大家嗰一樣啦。咁呢度如果俾 TVC 你咧，你應該係計到 original 嘅 marginal MC 由0到1係0至4啦，咁所以佢係4啦，咁跟住4到12就8，如此類推咧，你應該4、8、12、16咁樣，呢個原本嘅 MC 嚟嘅。咁 MC 等於 MR 就係我哋 profit maximization 個點啦。咁所以咧，佢呢度話係20蚊嘅價格啦。咁所以原本個點咧應該就 fall into 20等於20，所以就係5個 unit。咁呢度咧你都可以預先去計定咧，就係佢5乘20就100嘅 total revenue 啦。咁嗰個100嘅 total revenue，請你減翻當其時個 TFC 6蚊係嗰個 fixed cost 啦，然後再減埋當其時嘅 TVC 咧唔使再計㗎啦。咁呢度佢話俾你聽係60，咁你減60。咁所以100減6啦，就等於34蚊嘅 profit 啦，原本 OK， 因為佢呢度叫你計個 change in 個 profit 嘅 OK。咁跟手，然後再到後期啦，佢個固定成本降低咗4蚊啦，即係陣間我哋計到個 total revenue 之後減2就 OK 啦，個 fixed cost， 跟住然後佢話個邊際成本全部加4蚊，咁你喺原本嗰個邊際成本嗰度每個加4咯，咁4加4等於8啦，8加4等於12，12加4等於16，咁如此類推啦都係，咁你計到呢個 new marginal cost 出嚟，咁 new marginal cost 又等於翻20蚊，因為價錢冇變嘅，咁今次咧原來縮咗，今日淨係做4隻。咁淨係做4隻，大家都明啦。呢度即刻變成80啦。咁 total revenue 係80，減2蚊 fixed cost， 再減當其時嘅 TVC。咁 TVC 呢度要整個 new TVC。咁 new TVC 都係加晒啲 MC 嘅啫。咁第一隻就係88啦，跟住然後8加12就係20，跟住然後20再加16咧就係36。咁如此類推咁樣加晒啲 MC 佢就可以。咁當其時4隻咧應該新個 TVC 就係56。咁所以咧，呢度就係80再減58啦。咁你應該就會計到22。OK，咁下降12啦，所以答案係 C。OK， 下降12。咁跟住然後就 payment method 啦。payment method 原本以一個 fixed 嘅月薪啦，然後加做嗰個
commission 再加 fixed 啦，咁呢個應該係會提高咗佢跑數嗰個動力㗎。OK，咁所以佢呢度話佢個工作意欲下降咧就不會嘅，反而 fixed 咧有機會個意欲就低啲。OK。咁跟手，然後佢就話，如果嗰個公司該公司僱用嘅售貨員嘅總成本會下降咧，喂呢個你唔知喎，佢可能跑到好多數翻嚟，其實你要俾好多佣佢，所以呢個 uncertain，所以一都唔揀咧。當其時考試嘅 C 走啦，咁 C 咧佢就話部分經營風險轉嫁到去售貨員啦，就好似 Covid 嘅時候，如果冇數嘅話，佢呢20% 咪冇咯，齋收15,000，咁就唔使有個 fixed cost 咁重，就30,000蚊，咁所以 C 係啱。咁跟住，然後佢就話邊一項咧係實施分工嘅一個更加好嘅條件啊。OK，咁呢3個都係嗰啲條件。佢就話如果你由一個以物易物轉做使用貨幣交易，其實你使用貨幣交易咧就避免咗一個叫雙向耦合啦，所以你就會促進咗即係 facilitate 咗嗰個叫做所謂交易啦。你一有交易嘅話咧，啲人就更加願意 specialize， 我做我盡力嘅嘢，你做你盡力嘅嘢，然後去交換。但係如果你本身冇交換嘅條件嘅話咧，我冇理由我淨係走去做鉛筆，唔通我最後食鉛筆咩 ？OK，咁所以咧咧係啱嘅。OK，實施分工嘅程度係傾向較大。跟手，然後佢話原本為係一個封閉經濟體變成自由貿易，咁呢個都係啦，就係以國外嘅延伸啫嘛，就係話我原來可以用國外嘅資源嘅話，咁我就唔好做晒成條鏈路啦，我不如我淨係做 focus 一樣嘢，跟住然後我換翻外國嘅另外一樣嘢。當你如果開放咗 trade 之後咧，基本上咧都會係令到嗰個叫做分工嘅程度會大咗。咁然後由一間小型診所擴張到一間大型醫院啦。小型診所我當佢得一個醫生一個護士，咁你乜嘢都要做，即係奇難雜症佢入到嚟話我心臟有問題嘅，咁佢都要幫手做埋心臟嘅。但係如果你變成一間大型醫院的説話咧，心臟你入到急症，佢會分流你去心臟科醫生、骨科醫生、嗰個腦科醫生。咁所以分工嘅程度都會較大，所以呢度咧 D 就係啱㗎啦。OK，common sense 都做到，呢條唔係好使讀書。咁跟手，然後到第10條，第10條就黃先生決定咧投資喺債券 rather than 去投資喺個股票。咁呢個當然啦，尋求緊穩健嘅回報啦，唔想蝕咗啲本金咯。OK，同埋咧可能係公司破產嘅時候想攞翻錢走先啦。咁佢話最下列哪一項咧最唔可能係黃先生投資嘅背後原因？就係如果第一個啦，就黃先生對於該公司嘅經營前景感到樂觀啦。感到樂觀其實應該買股票，因為佢可能會有 capital gain，佢個股票價值咧係會係咁上升。咁所以佢投債券而不投公司股票咧，應該就唔係十分對嗰間公司係有樂觀嘅前景嘅，因為樂觀前景咧就應該係投資股票。咁所以咧呢度 A 已經啱咗，又係走得㗎啦考試。咁第二咧就係話黃先生咧偏好較穩定嘅投資回報，呢個絕對係佢投債券嘅原因啦，因為定息啦，跟住然後到同埋一定有息啦，跟住然後黃先生想有較低嘅蒙受損失嘅風險，咁呢個都係債券咧情理上就應該冇股票咁易會冇晒啲本金，同埋佢有定息。OK，咁所以損失嘅機會咧應該低過股票，呢個亦都係我哋點解要買債券嘅原因啦。跟住嚟到 D 就係黃先生想該公司一旦清盤嘅時候咧，想優先取回投資咧，都係債券攞先過一啲我哋叫 equity 嘅 holder 嘅，咁所以A 啱咗啦。咁跟手，然後陳小姐計劃開一間花店啦，就想開喺太子嗰啲花墟嗰度啦。OK，咁佢開喺花墟嗰度，當然係想食盡嗰個外部嘅economy of scale 啊。OK，external economy of scale， 所以咧呢度 internal 咧係唔啱，因為佢係想考慮運輸成本。咁運輸成本其實佢係想講緊，喂架貨車運花過嚟嘅時候都運去隔離啲鋪頭，佢收嘅運費就會低啲。咁呢度係要結合埋其他鋪頭，咁所以就唔係內部咯，呢個係外部咯。咁所以呢個唔揀得嘅，一係唔揀得。而外部咧就係話營銷嘅費用低啲，咁就因為大家都知道喺花墟買花啦，新年嘅時候，咁我就唔係好使去投 marketing 啦，我到期時俾人睇到我平啲就可以，咁所以或者我啲花靚啲就可以，咁呢度咧係會有個外部規模效應，咁所以二仔係啱咗啦。OK， 二仔我哋剔住佢先。跟手然後佢話可以以較高嘅價格出售花卉，因為賣家之間競爭咧更加激烈。其實你應該要劈價，無啦啦點會高個價錢？呢個又係莫名其妙。咁所以咧
呢度揀 boy 又可以係11，跟住又到12啊，12喂咁熟口面嘅，我喺嗰個其實呢個我喺上年2024已經曾經講過呢個就係話嗰啲叫做外賣平台嘅會員制。佢可能要俾一個delivery，佢即係未執之前咧，佢就85蚊就俾嗰啲叫做咩 silver 啊高啊嗰啲 plan 咧，跟住然後就過咗82蚊之後就免運費啊咁樣。咁佢呢度簡化咗啦，佢就話有2個選項，一個選項就係你每次點餐咧，你就俾30蚊嘅送遞費用；一話咧你就俾200蚊嘅定額會員費咧，你個月咧就可以任點。OK，咁然後佢就話呢個其實考慮 relative price 嘅。咁佢就話根據上述嘅資料咧，當一個顧客支付咗呢個定額會員費一個 membership fee 之後，咁其實佢會點咧？咁呢度絕對啦，大家都應該認同嘅就係話佢應該會更頻密去使用佢嘅送餐服務。個原因好簡單，我都畫2條 curve 出嚟。原本咧你條 MC 係定咗喺30蚊嗰度 ，OK。咁你對訂餐服務嘅需求咧，應該有條 downward sloping 嘅 demand curve 啦。你會定到嚟呢度就完場啦。OK，呢個 Q 就喺呢度發生。OK，咁而我再畫多個咧，就係話，如果我參加咗會員費用之後咧，我 MC 其實係0嘅。OK，咁我應該咧就會喺 demand 亦都喺度，我會做到嚟依點停，你係比以前咧訂購更多。OK，而且咧第3個都啱埋，就係話佢最後個 last unit of 嗰個送餐服務嗰個月啦，個邊際利益應該係較低。邊際利益其實就係講緊當其時睇咗紅色筆嘅呢一點。OK，佢會變成 MR 等於 MC 等於0嗰點，以前係正數嚟嘅，所以佢較低。13都啱。OK，而到2仔啦，2仔你自己要小心咧。喂，你話阿 Sir 唔係喎，佢 impose 咗一個 fixed cost 落去。咁唔係話我之後會用得更多，或者我會點餐點得貴啲嘅餐咧。之前我學嗰啲 high quality、low quality 嗰啲係喎。呢個咧其實你只要小心咧，佢入咗嗰200蚊嘅 membership fee 之後咧，其實的而且確係嘅。我俾咗一嚿嘅會員費用，然後我個當月咧嘅 total expenditure on 我嗰個呢嚿頭先係 fixed 㗎啦。後尾然後個 total expenditure on 個外賣咧，情理上應該係會多於冇俾會員費嗰個嘅。OK，冇俾會員費嗰個可能咁細個波波嘅啫，因為咁樣抵啲啊嘛，fulfill 翻個 law of demand 啊。咁但是同的士一樣，你如果係加高咗嗰個起標嘅費用之後，我應該會搭多啲公里嘅，即係搭長啲嘅。OK，咁而佢呢度都係個次數係會多，但係你話 per 次數係咪會點一啲更高單價嘅餐咧？似乎咧30蚊嗰個會起作用多啲，就係因為我每次都要俾30蚊，我每次其實咧我就唔會點一啲5蚊嘅嘢或者10蚊嘅嘢咯，即係你俾我免運費啊嘛，我200蚊俾咗我肯定咧叫 Foodpanda 咧，我話你5蚊個支茶又拎過嚟跟住然後20蚊嗰個麥當勞餐又拎過嚟，咁因為抵嘛，我唔使運費，咁我咪叫你係咁運過嚟咯。咁個平均單價其實可能會低，但係個次數會多。咁所以呢個你只要小心。其實呢個30蚊，如果係嗰個 fixed cost imposed 每一單咧，應該係會你要對比嘅就係0蚊嘅嗰個MC。我0蚊嘅一單，你會嗰個單價高啲啊？定係30蚊嗰個單價高啲？你個起跑線係咁樣去對比，而唔係去對比佢200蚊，因為200蚊佢要俾我。OK，咁所以你應該係攞個 MC 個0蚊同埋個30蚊比。如果你要俾單價嘅話，但是如果你係話佢個次數啦，即係成個月使用嘅次數，咁就一定係後者多啲，因為我俾咗嗰2嚿水，而呢個係逐次去計價30蚊。OK，咁頭先呢兩幅圖應該都清楚界定俾你聽。咁睇下啦，考評局其實好靚仔地去運用翻現時有嘅 case，OK，去考你嘅。咁我其實呢個由2024開始講，你睇翻啲片就知啦。2024有條 long quote 係考呢啲嘢嘅，咁所以冇鬆懈，就係話佢用緊一啲好貼近生活嘅一啲模式去考大家。咁純粹喐下 curve 嘅啫。咁佢原本話條 supply curve on 呢個 X 咧係垂直嘅，咁跟手然後嘅話嗰個demand啦，咁就係咁樣向下傾斜嘅。
咁跟手佢就話供應下降，需求上升會發生咩事咧？咁你咪照畫咯。咁我好睇少少啦，咁攞第二隻色啦。咁呢個係 S1啦，紅色嘅係新發生嘅事。然後需求係上升嘅，畫衰咗。需求你當呢度啦 ，OK。咁所以咧，依家咧我嗰點嘅新嘅 equilibrium 咧應該係呢處啊，就係紅色跨紅色嗰一點 ，OK 畫得衰啲。咁就個 Q 咧，你見到係實跌㗎啦 ，OK。咁而個價錢啦，你供應係少咗，demand多咗，呢個價錢應該高啲。原本價錢喺度，原本個量亦都喺度，OK。咁所以如果你問咧，應該就係會下降同會上升啦，嗰個價錢。咁所以咧，我哋先睇均衡價格就會上升，然後跟住嗰個量咧就會下降。所以答案係 A，都幾 pretty sure 佢係唔使uncertain 嗰種㗎啦。個原因就係因為你供應又下降，需求又上升，肯定係谷嗰個價啦。只不過個量咧就跌硬，因為你條 supply 本身打直嘅，你呢條 supply 一向左咧，其實都跌硬㗎。你個 demand 點升到？因為你加唔到個量俾你。OK，咁跟手，然後到14啦，14就講 X 同 Y 咧本身係 substitute 嚟嘅，咁然後物品 X 嘅生產成本上升，咁你自己去睇咯。X 嘅嗰條 curve 應該就係生產成本上升啦，supply 會跌啦，咁 supply 會跌由1去到2，咁你自己都睇到發生咩事啫？X 嘅價錢上升，咁 X 價錢上升咧，因為佢哋替代品啊嘛。咁唯一我能夠 decode 到嘅就係 Y 應該就會 demand 上升，咁就由 D1 升到去 D2 嘅 ，OK。咁所以呢度你應該都睇到每一個答案應該點啦，就係物品 Y 嘅需求量咧係會下降嘅，咁就絕對不是啦，因為頭先我哋睇到咧佢應該係 demand 上升，咁所以個需求量咧應該都係會增加㗎啦。咁跟手，然後再到咧就係物品 Y 嘅供應量上升。咁頭先由1去到2呢一點啦，你見條 supply curve 呢度係 QS1，呢度係 QS2，OK，咁係的而且確上升咗，咁所以2就揀得啦。跟住然後佢嘅供應上升就唔關事，因為 demand 上升緊嘅啫。咁3、1都差，就當時應該2、4D 就走。咁我哋睇埋啦，佢個總收入上升，咁總收入上升的而且確阿 Sir 畫緊嗰個嘅長方形就係佢總收入，咁所以玩完㗎啦。咁跟住邊一個咧係會令到香港家庭對外籍傭工嘅需求彈性下降？咁需求彈性下降就係對佢更加依賴啦。咁對佢更加依賴咧，下邊揀一個答案就可以。咁佢就話更多香港人接受培訓成為兼職家庭傭工，咁即係 supply 多咗啦，我哋多咗 alternative 去選擇啦。咁依度嗰個需求彈性唔應該下降，應該係會多咗先啱，即係高咗先啱。咁所以 A 就唔 likely 係啱啊。咁跟住 B 咧，佢就話為雙職家長提供嘅托兒中心減少。如果我唔擺俾家傭去睇住僆仔咧，有機會就擺落呢啲托兒中心。但係依家如果你話個街上面冇晒補習社，冇晒人幫我睇僆仔，一定要請傭工嘅話咧，reliance 就會上升。咁所以佢係需求彈性就會下降。咁 boy 咧就 likely 啱咗啦。OK，咁都要睇埋 CD。咁香港政府企減少，即係想減少嗰個外籍傭工嘅配額。如果減少個配額嘅話咧，應該就會令到佢少咗，咁啊應該供應彈性嘅問題嚟嘅。咁跟手，然後就到香港嘅外籍家庭傭工嘅工資率上升。咁工資率上升咧，唯一可以睇到佢就係話，可能佢佔個家庭嗰個嘅 income 嘅 proportion 高咗，咁呢個係會令到彈性大咗嘅。即係你攞咗我成原本攞10% 嘅啫，依家攞30% 嘅糧，咁我應該就會大咗啦，我都未必請得起，咁所以就 boy 啱啦，都唔啱。OK，咁跟手啦，呢度就睇中國出售澳洲葡萄酒啦，即係澳洲出口，中國入口，以本國貨幣即係人民幣去計價。咁原本呢幅圖係點咧？呢個同學仔畫咗嘢，咁所以咧我俾翻原本幅圖你咧，佢其實就淨係講緊 S1 去 S2嘅啫。其他同學仔畫嘅 ，OK，佢就話點先會有呢條 curve 咁樣喐咁啊？逐個答案題咯。佢話中國生產葡萄酒嘅成本下降。如果中國生產葡萄酒嘅成本下降咧，應該就中國嘅葡萄酒咧 supply 係會上升。
OK，呢度係講緊本國自己生產啦。如果 supply 上升咧，應該價格就會下降。OK，價格下降咧，應該係影響 demand 嘅啫，對澳洲葡萄酒嘅 demand 就會下降。OK，咁所以就唔啱啦，呢度喐 supply 因為佢話澳洲居民收入上升，咁呢個都好間接啦，就係澳洲居民收入上升咧，有機會喺本國已經谷翻高對嗰個澳洲葡萄酒嘅需求啦，咁佢就唔使供應啦，唔使供應應該係縮 supply 就唔係增加 supply 喺中國嗰度，咁所以咧 A、B 都唔啱。咁跟手然後到 C 啦，佢話中國政府取消對澳洲葡萄酒嘅進口關稅，咁原本有關稅咧應該就係向上啦，OK，但係如果你取消關稅就向下條 supply，咁所以呢個啱咗，C 就係啱路。咁最近都係中國係有好多啲關稅放寬緊嘅對澳洲嗰邊，咁話政治關係啦。咁跟住然後佢話澳元對人民幣升值，咁如果呢度以本國貨幣計價，無啦啦澳紙升值嘅話，澳紙升值咧，應該本身呢個人民幣咧同一個價錢係會能夠買少咗，咁所以 demand 係下降，亦都唔係喐 supply，咁所以就唔係揀 D 啦。咁跟住到17啦，17就平時阿 Sir 係要個表咧打直畫就靚仔啲啦，咁但是依度都唔係使搞太多嘢啦，因為佢話假設政府對 X 咧 impose 咗一個叫做100個單位嘅 quota，OK，咁如果100個單位 quota，阿 Sir 先睇一樣嘢就係。本身 equilibrium 12蚊250隻，100隻係的而且確少於個 equilibrium係一個有效嘅 quota。咁如果係100隻 quota 嘅話咧，阿 Sir 都講過啦，你圈翻題目上邊嘅2個100，咁肯定咧其實就係收18蚊咧，物以罕為貴，一定貴過你原本 equilibrium price。咁所以咧你就先睇 A、B 啱唔啱，咁多數都唔啱啊，睇個樣。因為下邊呢啲咧又要徵稅又要乜嘢咧，佢想你計下數。咁所以咧。如果考試你有 skill 嘅話，下邊做翻上去啦。咁但係依家冇搞咁多嘢啦。咁A 咧，佢話如果政府增加配額嘅話，增加配額咧就即係我曾經講過㗎，都係考試之前即係特登喺個 facts 嗰度去講過，就係增加配額其實係設立嘅，設立就即係唔好咁俾多啲佢賣啦咁樣。咁如果佢由100加到去200嘅話，跟住然後佢話物品 X 嘅總收入咧可能下降。咁你依家咪睇下咯。如果你本身設限至到100嘅話咧，佢總收入咧應該係跌到得翻1800嘅啫。OK，咁原本就係12乘250咁啊3000，咁啊的而且確你整咗配額之後咧，總收入下降咗好多。咁我咪睇下咯。如果縮嘅話，如果縮到200啊，譬如 OK 縮到加到200，即係加個配額加到200嘅話咧，其實你當其時做到2800㗎。OK，咁你會升。咁呢個咧，我哋都睇埋呢一格啊，16乘150，咁啊16乘150咧應該都多於1800啦。其實計都唔使計，咁啊但係計埋啦，咁啊16乘150，咁就係2400。OK，咁都係多啲嘅。佢收入可能下降，應該就冇呢個可能性啦，因為我哋由18去即係由100啦，跟住加上去啦，全部都係高咗個價錢。OK，咁就呢個 A 咧唔揀啦，即係同我頭先判斷一樣嘅 A、B 都唔係答案。咁啊到 boy 啦，佢話如果增加個配額個效率損失可能會上升。咁增加配額其實係設立嚟嘅。你當初有淨損失嘅原因，只有 debt rate loss 嘅原因就係因為你有 government intervention。依家你放寬咗個 government intervention 咧，其實應該個淨損失會減少，咁所以 boy 咧就即刻查埋。咁跟手咧，原來到 C 啦，佢話如果政府徵收6蚊嘅重量稅代替配額，咁呢度其實考緊你呢樣嘢啦。原本你equilibrium係12，跟住然後我6蚊就即係收18，我就可以做到同一個效果。佢就話對個價格嘅影響係相等。咁你千祈唔好俾佢陰到咧。你記住收親稅，如果佢唔係一啲極端嘅 elasticity 咧，沒有理由佢係要嗰個 consumer 食晒嘅。你頭先係要 consumer 食晒，咁所以呢度都唔需要去睇，即係繼續去睇嗰個價格係咪會升到18，因為呢度都係正常嘅 elasticity 同埋嘅demand elasticity 同埋 supply elasticity 都正常，大家都係 downward sloping upward sloping 嘅話咧
唔 likely 你收6蚊係會 consumer 孭晒咯，咁所以 C 就唔啱咯，咁所以你到期時嘅答案 D 即走咯，即係考試嘅時候。咁佢就話如果政府徵收12蚊從群稅出得出個配額，咁其實阿 Sir 之前都教過就話你如果係要咁樣取代嘅話咧，揾翻兩隻嘅100，即係頭先你 quota 話100啦，揾翻兩個100，直接減咗當其時嘅價錢18減6咧，就正正係12，你收稅收12蚊就啱啱好。呢啲全部教過晒，有興趣睇翻正讀課程。OK。今年呢個咧就特別嘅，佢係玩得幾多啲 demand supply 喐 curve 呢條做到落手咧，我依稀估計都第3、4條。咁所以唔好忽略咗前邊嗰啲課次啦。咁佢就係橙嘅收成欠佳啊，好多果汁供應商改以金桔啊，OK 去做或者其他水果啦去做生產果汁嘅材料。咁橙嘅收成欠佳令到金桔個 demand 上升啦。咁如果金桔 demand 上升咧，咁你一定係睇到咧，就係話佢個 total revenue 或者 total expenditure 應該係上升。呢度可能下降下 goodbye 啦，即係同學仔揀咗個答案 goodbye。跟手，然後話金橋市場金桔市場可能咧就會出現一個叫總社會盈餘下降，唔 likely 啊嘛，個3個人都大咗勁多 ，OK， 咁所以 C 都拜拜埋，係得兩個橙嘅啫。個橙可能出現效率嘅損失，冇加翻俾 intervention， 無啦啦，只不過係個收成欠佳，所以佢 supply 下降咧，冇淨損失。雖然個 TSS 係跌，但係呢個唔叫淨損失嚟嘅 ，OK， 正常嘅市場行為。咁跟手唯一就揀 boy 咯，咁 boy 佢就話佢個橙嘅賣家收入可能會上升。咁你如果supply跌得 ，OK supply 呢度如果你呢個係橙 ，OK supply 就因為收成欠佳啊嘛 ，supply 跌啦，咁咪價錢有得升。咁當然啦 ，demand 跌咗嘅。咁但係如果你 supply 跌得多過 demand 嘅話咧，呢度畫得唔靚仔咧。但係如果你 supply 跌得多過 demand，佢嘅價錢的而且確嘅上升有機會咧，就少過量嘅跌幅啦。咁所以 boy 都得嘅，真係。咁就慢慢畫啦。咁跟住然後到19咧，就係呢度 oligopoly 啦，好明顯啦。成日都講呢啲 Netflix 啊、啲 CPAS 嗰啲嘅。咁就佢話呢個市場結構咁唔使諗啊，一定都係寡頭壟斷啦，因為dominant嘅嗰啲market 嘅 competitor 霸咗大部分嘅市佔咯。OK，佢話該有數個具支配力嘅服務供應商搞掂埋，最緊要對埋嗰啲。佢話不同嘅國家對於服務供應商進入市場有監控、有管控咧，未必一定係佢寡頭壟斷個原因嚟嘅。呢個同我哋頭先第1、2條嘅時候去做咧，嗰個樹木點解係 feel good，點解係 land 咧？佢又係嗰種啦。前頭啱咗，後邊嘅 definition 唔啱咧，都會錯。咁跟手啦，嗱呢個綠色波波某個圈嘅同學仔圈俾我，太刺激啦玩到。咁就20題啦，佢本身佢都冇加 curve 㗎啦，佢就補貼前係咁，補貼後係咁。阿 Sir 教過呢類型題目嘅都係，咁就補貼前係120蚊，補貼後嘅 equilibrium，我哋依家睇到就100蚊。咁補貼咗幾錢咧？我會即時睇樣嘢咯。補貼咗30蚊，咁原來 consumer enjoy 嘅就20蚊。然後 producer enjoy 得10蚊，咁30減20。OK，producer 就少啲 ，consumer 就多啲，咁即係話 consumer 嗰個 electricity 咧應該就低過嗰個 producer 啦，因為稅金同埋補貼都係啦，去啲低彈性嘅地方。OK，咁睇下啦，佢話下列邊一個關於物品 X 係啱？消費者享有個補貼得益咧係14蚊。咁頭先我哋講過啦。成個補貼到消費者就20蚊，依家賣90隻，20蚊乘90隻1800，即時再見。咁跟住然後到 boy 咧就係包含補貼在內嘅總收益係11700。OK，咁望一望啦。咁90乘翻你話阿 Sir 係咪乘100啊？咁就唔啱嘅，因為咧100蚊係市價啫，咁但係佢會補貼多30蚊㗎嘛，咁所以你應該係攞83嚟乘90。OK，咁都撳一撳啊，83就乘90咧，11700啱咗，咁boy 即就送嘅呢條。OK。
咁啊玩下睇圖啫。咁跟住然後到 CD 點解唔啱啊？咁就係介乎原始嘅均衡價格同埋新嘅均衡價格之間嘅範圍內啦。需求彈性高於頭先我講過唔係啦，應該係低於。OK 就係因為佢孭嗰個benefit of 嗰個subsidy 係多啲嘅。OK 所以佢低啲。咁跟住然後佢話下邊咧佢迎合你啦，佢話低過1，喂大佬啊，我哋係需求比較供應嘅彈性，唔係話佢一定係低彈性，即係話佢係嗰個叫做inelastic 佢只要 inelastic 個條 supply 就 OK，佢唔一定要少過1 OK，咁所以呢個就唔啱。跟住21 externality 就係話某發展商咧計劃興建一座高聳嘅建築物啦。OK，佢想起一個 tall building 啦，咁呢個 tall building 咧有機會遮住隔離嗰啲海景。佢話上述邊一個情況咧有可能達至有效率即係個效率會好翻啲啦，因為你遮住人哋應該就有個 negative 嘅 externality。OK，咁佢話政府限制，咁呢個用 government 嘅 solution。OK，咁呢個係可以啊。OK，咁就令到佢個 overproduction of 嗰個遮擋咧係少翻啲。咁跟手，然後佢話該發展商咧，向每一個受影響嘅阻擋咗海景咧，支付翻賠償啦。咁呢個應該係用啲 private solution 去俾翻錢佢，咁 compensate 翻佢嗰個 NEC。OK，咁呢個都係能夠帶翻去嗰個叫做optimal point of production。咁然後跟住再到就係受影響嘅用戶啦，向該發展商付費。咁呢個都係 private solution，我俾翻你轉頭，你唔好起。OK。咁你唔好起咁高，咁呢個都得，1、2、3都啱齊，咁頭21條都唔做好難。